貓呢啲啊，咁隻手又整親啦，咁就呢兩日有啲咳啦，咁都冇辦法啦，因為唔整又冇得飲啦，咁揾咗攝影師幫下手協助下，就煲呢個蘋果紅棗杞子茶係啦，咁呢個就好好啦。如果咳咧飲咧就好，即係對咳有幫助啦。咁蘋果就維他命 C 啦，同埋個抗氧化都好啦，對皮膚又好啊。咁如果女仔飲都好嘅，同埋紅棗補血啊。咁如果女仔女士們啦飲咗啦，面色紅潤啲啦，咁樣係啦。咁點解隻手整親都要煲呢？因為揾下攝影師幫下手啦，協助下。出邊買嗰啲呢就唔好飲，因為出邊嗰啲始終係會落咗糖啊、剩啊，唔健康。